日都係同大家教幾樣酒店嘅嘢啦。好似你間房有冇景，就點講咧？有冇景就係米 view 米級，米 view 米級，景就 view，米 view 米級即係有冇景啦。米即係有，咪米即係冇。好啦，第二樣嘢係緊要啲嘅，有冇冷氣喎？因為有啲房係冇冷氣嘅，即係平價酒店嗰啲旅館啊或者係賓館之類嗰啲啦。咁冷氣點講啊？冷氣就 air。麗康 B.A 米級，即係房裏邊有冇冷氣？麗康 B.A 米級，就係嗰句有就咪，冇就咪咪。另外一樣就係雪櫃咯喎，唔係話每間酒店旅館就每間房裏邊都一定有雪櫃嘅喎。雪櫃點講啊？都影都影，麗康咪都影米級，麗康咪都影米級，咁即係話房裏邊有冇雪櫃啦？好，今日又教住幾樣先，下次再到嚟啦，咁。